你真係遇到意外啦！呢個唔係劇情。真係喎，算咗，真係個咪壞咗啊！算咗個咪壞咗，點算啊？我哋連隻船都停埋啦！呢個係咪戲劇效果嚟嘅？其實沉緊佢。迪士尼嘅奇妙之處就係，佢就算真係壞，你都以為佢係劇情，噴火都係壞船咯。拋錨啊！而家我哋。喂，衝落去嘅喎，上斜嘅，上斜喎。佢話小水花嘅，佢個小有幾少啊，大佬？你嘅嚟緊愛山嘅冰雪皇宮啊！哇，好高下喎！唔想濕啊！哇！喂，好正，大佬！喂，車過頭先嗰個先。我呢個服嚟喎。哇！好靚喎，但係好低啫，好低啲，嚇死嚇死！哇！係啊！喺度跳舞啊！完㗎啦，即係個斜佬冇咗㗎啦。我上咗咁多，你唔俾我落翻咁多。呢個斜喎，呢個斜喎，呢個斜喎，揸實啊！哇！原來真係有㗎，説好的小水花，咁係小水花，佢冇冚過你先係咁。都係嘅，咁都係嘅。啊！哇，好風景啊！